聽日個展覽個 backdrop 搞掂未？設計部生日前已經交咗 file，但係廠嗰邊話要排期，起碼3日後先攞到貨。3日之後有3日，3日之後有3日，10年嘅老細，聽日就 opening， 你依家同我講3日？點似嘅情況？個成空啦，客戶會殺咗我哋啊！我唔知啊！使鬼驚咩？你笑咩啊？你以為做 marketing 好啦好玩啊？咁點啫？以前我冇得揀，而家想即刻攞貨。你傻咗啊？邊間廠可以同你即日印啊？eBanner 香港製造，自設廠房。我頭先上網撳個掣，噏到個 file 上去，最快今日就有啦。哇，真係喎！24小時線上落單，連無人店都係24小時自動取貨喎，掂！你肯定？價錢透唔透明㗎？唔好最後同我講加工費貴過租場喎。佢哋嘅網站即時報價，1毫子同佢計清清楚楚。強哥，對唔住，我係識用 eBanner 嘅人啊。咁個 file 呢？免費 file 保存服務，下次印都唔使揾親死啦。好，今次你做咗件好事，聽日個場交俾你。出得嚟行，遲早要印，但係最緊要快喎。eBanner 速度與質素嘅臥底，全港分店線上即時報價，最快即日取貨。你要嘅我哋即刻有。